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gie 岑日嘉。咁我喺 PG 戀愛指引入邊呢，其實係飾演一個大學生啦。咁係畢業咗之後，其實想同男朋友去一次旅行嘅。咁就為咗想快啲儲到一筆錢，就走咗去做 PG 啦。難演就係錫錫嗰幕，因為我係咁笑，唔知道望住佢嘅時候，咁就我要撳住自己，整痛自己，然之後呢，唔俾自己笑咯。所以係我又好驚 NG 喎，陣間搞到大家收唔到工，咁就唔好意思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queline 莊思敏。咁今次喺 PG 戀愛指引裏邊嘅角色咧，就叫阿鳳啊。其實我主要對手係阿 Bob 啦。咁有場戲我就要喺大排檔裏邊即係飲醉酒，然後我就要不停咁樣掌摑佢嘅。拍嘅時候咧，我係真係有飲酒嘅。咁當然我會阻止阿 Bob 飲酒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阿 Bob 飲醉酒會點㗎啦，係咪？對你個死八婆！咁佢亦都好驚我飲醉酒啦，佢就係咁同我講：喂，你仲飲真㗎？跟住我話你放心，我係唔會錫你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ob。今次喺呢個 PG 戀愛指引入面呢，我阿 Bob 咧飾演嘅咧就係一個叫做 Happy 仔嘅角色，一個有情有義嘅男孩子嚟噶。咁啊，因為種種嘅原因啦，同阿莊思敏之間呢，即係一種好微妙嘅關係啊。同莊思敏啊本身係老友弟啦，咁但係今次去飾演一個情侶，咁我就已經係好強烈要求啊導演你俾啲即係床戲我啊，親熱戲我，莊思敏好正噶嘛大佬，咁但係冇咯，唔知點解。咁但係今次同佢玩好玩，其中有一場戲好深刻嘅喺大排檔，就要佢哇，總共我諗嗰晚佢刮咗我差唔多接近有100巴，一定有拍咗6、7個 take 嘅，哇！我呢百幾巴真係你打我，我會記住嘅，日日會還翻俾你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umbo 曾淑雅。咁我今次套戲入邊嘅角色係其中一個 promotion girl 啦，咁我就叫做 Sugar 嘅。咁我有一個好姊妹 Anita， 喺入邊佢就叫 Candy。我諗今次套戲最令我難忘應該係同 Anita 喺街度鬧交啦。我又冇話好尷尬，反而係越拍越放啦。咁監製導演都講話希望再個情緒再激烈啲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追逼家 Anita。咁咧，我今次喺呢一套 PG 戀愛指引入邊咧，係飾演一個好壞嘅女孩。咁係點樣？其實我係一個 promotion girl 嚟嘅，咁所以同個電影名一樣啦，都係 PG 嚟嘅。咁其實我係一個好貪錢嘅女仔。咁我另外一個 partner 啦叫 Jumbo 啦。咁喺戲入邊同埋一個非常好嘅朋友嚟。今拍戲嘅時候又發覺佢都係個好可愛嘅女仔，即係大家嘅性格都好似，都比較率直，啲嘢都跳跳嘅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我哋而家已經係戲內戲外都係一個好 close 嘅。